哋要翻電台噶啦。我未扯得住㗎，好多手尾㗎。啊喂，正話你唱歌咧，把聲仲未夠響，飆唔到出嚟。合唱啊嘛，嗌交咩？班長啊，腳唔斷咁，啊我哋走啦。我哋走啦嚇。第一次見面，原來有好多嘢大家都即係 in common 嘅，即係共通嘅。咁後來我仲發覺，琳琳姐又喺德望讀過，我又喺德望讀嘅。咁係啊，不過即係大家唔同時期咁解啫。啊，咁係即係有好多共通嘅嘢嚇。就係你係新法翻過學嘅喎。係啊。新法咧，鄧光榮都係新法嘅喎。係。張艾嘉又係新法嘅喎。啊，張艾嘉都係。係啊，佢係我呢個，佢坐過你呢個位，同我講過，佢喺香港讀過新法，讀過幾年。原來我一定係佢學者啦。係咯。咁其實鄧光榮咧就係喺香港加路連山道嗰陣時嘅新法。啊，係。咁我咧就係九龍太子道嘅新法。咁啊，鄧光榮嗰陣時，佢太太話俾我聽，哇！一放學，好多女仔喺香港加路連山道嘅新法書院門口等。保良局難可嗰度都望住，冚唪唥喺度等啊，鄧光榮放學啊！Maggie， 今年虽然是大年夜，我知道你很忙，你总该来找找我吧，当是好朋友。但係阿琳琳姐，我係名校出身，我聖保羅男女嘅，好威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一講啲新法啊，咩威靈頓就飛仔飛女學校嗰陣時，你係咪飛女嚟噶？其實讀書嗰陣時咧，就我屋企都管得幾嚴㗎。咁我一放學就要翻屋企㗎啦，媽咪唔俾我周圍逛嘅。係。咁但係喺新法喺中學啦，因為咁個自由度就稍為大咗少少。即係放咗學之後咧，我哋好中意喺教堂對面嗰間士多鋪嗰度咧，就買零食、買雪條，咁就見到黎小田佢哋嗰啲男仔咧，就哇及住晒馬利諾嗰啲女生。哦，係啊，隔個窩打老道就係啦。係啦，所以嗰陣時即係學生時代咧，真係無憂無慮咯，好開心嘅。係。